鷹斬竹灣釣魚，就咁睇呢啲水都仲漲緊，漲到10點幾啦，跟住開始退，到下晝呢轉流又會漲翻嘅。咁暫時行唔到過去呢邊釣啦，要兜個圈去翻馬路盡頭嗰邊啦，睇下有咩釣。又唔係好大條，咁開口突然間，要進沙轉啫喎，係咁扯出去，好力啊！大條鯰魚，唔係齊頭雜就真，哇！完全冇乜啄過喎，一揼佢就嚟，好玩。食得好輕口啊！又係絲立仔。咪仔好力，又係絲立仔，嗰個開口一嘢掹入去，個觸手人。絲立越細條，轉咗過嚟石灘嘅右手邊，呢邊就會多啲沙轉釣下嘅。
嘅樣。又係絲鴨仔，哇！好多絲鴨仔啊！奶奶咁咪先準咁好力咁細條咯。今日都係呢啲魚噶啦，絲鴨仔。今日唔係絲鴨就係連咪，終於揾翻條大碌沙鑽，似樣啦，好開口，扯落去，過癮過癮。條沙鑽正啊，好開口啊！又係絲鴨仔。哦，今日啲魚好開口啊！咁細條都扯到乾都攣埋，好玩。沙鑽仔，陸英今日嚟斬竹灣釣魚咧，就告一段落。而家啲水咧仲漲緊嘅，應該都仲幾好釣。不過釣咗成日啦，都夠晒皮。咁今日啲魚獲都 OK 嘅，主要都係啲大陸沙鑽啦、絲臘啦、連咪啊咁啦。咁啊都算 OK 嘅。好啦，下次去其他地方再分享啦，拜拜。